Hello，姐姐你好，你叫咩名啊？Kuya Yudri Astuti，幾多歲啊？今年32歲，32歲結咗婚未啊？我離婚啦，離婚，你有冇小朋友啊？我有一個小朋友，一個小朋友幾多歲有一個啊？而家13歲，13歲，咁而家喺印尼邊個照顧啊？我家姐照顧佢，你家姐照顧佢，好，好，姐姐你之前喺香港第一個老闆你住喺邊度啊？第一個我第一個咧係趙經理，條頸靚，4年4年照顧乜嘢啊？照顧3個小朋友，嗰三個啊，一個姐啲兩姐咋？兩個姐姐哦，兩個姐繼續，姐，幾多歲啊？幾個小朋友你啱啱做嘢？第日咧8歲，跟住咧第二咧6歲，跟住咧嗰啲。8月唔係八8個月大，BB。月係啊，好，咁有兩個姐姐，你瞓覺係同嗰個姐姐瞓覺定同 BB 瞓覺啊？一齊瞓覺。同姐姐，一個姐姐，係咪印尼嚟㗎？係啊，因你姐姐。好，咁之後你第二個老闆呢？第二老闆咧係嗰啲照顧婆婆係黃大仙我照顧婆婆喺嗰啲黃大仙。婆婆識唔識行路㗎？嗰啲慢慢行啊，要追住佢啊，即要扶住佢，跟住咧個隻計咧用嗰啲輪椅咯，輪椅。係啊，好，呢個婆婆幾多歲啊？94歲。94歲。咁你同婆婆住有冇小姐有冇太太嗰啲啊？哇，但係有兩個姐姐，我有兩個姐姐，都係印尼姐姐係咪啊菲律賓。？Philippines 要兩個姐姐照顧個婆婆啊？我有照顧婆婆，佢有清潔同埋煮飯。哦，你照顧婆婆，好，咁你瞓覺咧？你點樣瞓覺啊？同婆婆瞓啊？係啊，同婆婆瞓覺，咁個菲律賓姐姐咧，佢自己間房，自己間房，所以你就夜晚你就照顧婆婆嗰個嚟嘅。幫手嗯，佢換尿片、幫沖涼咁樣咯。沖涼，婆婆使唔使着尿片㗎？要啊，佢又每日都要着嗰啲尿片。咁你使唔使同婆婆去睇醫生㗎？係啊，要啊，一要啊，齊去。一齊去。咁你識唔識聽啊？醫生講乜嘢？啊，慢慢我當嗰啲佢嗰啲女或者佢嗰啲仔咧一齊一齊去。去。嗯，好。咁你第三個老闆咧，姐姐？咁個老闆咧係馬鞍山照顧公公同埋婆婆。我公公係咪而家呢個老闆啊？唔係之前啊，咁馬鞍山個照顧婆婆公公佢哋健唔健康㗎？嗰啲公公走咗啦，走我照咗，顧，跟住咧佢不數位，跟住咧我嗰啲 finish 咗，我 finish 咗。咁嗰個公公識唔識自己沖涼㗎？唔知㗎，我幫佢沖涼。幫公公沖涼，呢個做咗幾耐啊？嗰啲一年2個月，1年2個月，因為公公死咗。好，咁而家呢個係第四個老闆係嘛？係啊，而家呢個但是我 intermediate 呢個5個月，咩啊？係四，第四個老闆唔係，做咗幾耐啊？而家呢個老闆做咗幾耐啊？而家咧3月10號咩啊？3個月係咪做咗？3個月啦，公公你啱啱做嘢，公公喺度嘅，但係而家公公死咗係咪啊？係。哦，咁呢個公公你之前做嘢使唔使幫公公沖涼㗎？呢個公公係啊，要幫手啊，但係咩啊，咩啊，我喺嗰度做咧，佢入醫院啦。入咗醫院啦已經。咁你要唔要去醫係院照顧公公啊？啊，有啊，有，喺醫院有。跟住就公公而家做咗3個月就走咗啦，係咪啊？咁婆婆健唔健康啊？婆婆健康嘅，係啊，所以唔使姐最近姐啦。哦，仔，好啊，姐姐你識唔識去街市買餸啊？
我食㗎，我食米餸，你識買係餸，煲湯咧？煲湯咧，我食㗎，你識？你可唔可以話係俾我知你識煮啲乜嘢啊？識煮咩餸啊？番茄炒蛋，跟住咧，番茄炒蛋都我食，跟住咧有青魚、蒸蟹，嗯，我食豬肉，但係我唔食豬肉。好，你識煮，你唔食豬肉係咪？煲湯都得係咪啊？切豬肉都得。是的，好好啊，係啊，姐姐你驚唔驚狗㗎嗰啲細細嚿嗰啲我唔？OK，驚，但係大唔得， OK，驚大驚。好啊，咁姐姐你真係照顧公公婆婆都 OK 冇問題係咪？好跟住咧啊，我 OK，聽唔到，嗰啲有 share job 咧，我 OK 啊。你都 OK share job，好，冇問題，唔該晒姐姐，thank you，拜拜，拜拜。